如果你有食開定期嘅處方藥物，例如血壓藥、膽固醇藥等等咧，今日就教下大家點樣喺 NHS 可以順利咁樣繼續攞呢啲藥。我係湯醫生，英國註冊嘅家庭醫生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登記 GP surgery， 或者你係轉 GP surgery， 因為你搬屋嘅話咧，咁最緊要咧自己有晒你之前食開嘅定期藥物嘅資料啦，需要藥名啦、份量啦、每日食幾多次啦。咁最好咧就有呢個重複藥物嘅藥單啦，或者醫生嘅信咧係證明你係食緊呢啲藥嘅。咁當你個 GP surgery 順利咁安排到你而家定期食緊嘅藥物擺咗上你個 record 之後咧，咁你就要記得下載呢個 NHS app 啦。喺呢個應用程式裏面咧，就應該睇到你而家嘅定期藥物係有邊幾種。每次你需要藥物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呢個應用程式 NHS app 裏面咧就自己去 order 嘅。咁我建議咧，大家都提早7至10日咧去 order 佢。咁每個診所每次可以 order 幾多嘅藥物咧？通常咧係1個月或者2個月嘅啫。另外好重要咧，就係 set up 一個 nominated pharmacy， 即係一個指定嘅藥房。咁呢個藥房咧可以係你屋企附近啊，或者你返工附近嘅藥房都得嘅喎。每次你去 order 呢個 prescription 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可以直接寄去呢一個藥房嗰度，方便你去攞啦。另外要注意嘅咧，就係一啲藥物咧都有一啲定期嘅 review 嘅，例如血壓藥咧。如果你係已經穩定咗咧，咁就每年咧都會叫你去 review 一次啦，做啲血液檢查，同你度下啲血壓咁樣。咁係有機會你未做呢個 review 之前啦，你係攞唔到藥嘅。某啲藥物咧可能會需要密啲嘅 review 啦，例如一啲情緒嘅藥物啊，一啲止痛藥啊咁樣。咁有啲藥物係醫生啱啱開俾你試下睇下適唔適合你啊，有冇副作用啊咁樣。咁呢啲藥物咧就唔會咁快擺入你個重複藥物裏面嘅，咁只會係一個 acute prescription。咁樣咧你就唔可以喺 NHS app 嗰度自己 order， 要去睇翻醫生去做一個評估，穩定咗啦，咁先會擺落去你嘅重複藥物裡面嘅。咁呢條片希望都解答到一啲關於定期處方藥物嘅問題啦。咁如果大家仲有咩其他問題嘅話，可以留言。